大家好，首先我代表我哋河套區發展嘅工程團隊咧，好高興可以參加今日嘅 Webinar Talk。咁有我哋顧問啦、承建商嘅代表同埋 CDD 我本人咧，為大家介紹今日嘅題目，就係河套區項目嘅數碼化同埋嗰個創新嘅方案。嗱，我講下河套區發展嗰個背景先啦。河套深港科技創新合作區咧，係由300公頃嘅深圳園區同埋87公頃嘅香港園區係組成嘅，係國家嘅十四五規劃下嘅粵港澳大灣區合作平台之一。咁啊 CDD 係積極推動香港園區啦，又叫做河套區，佢嘅基礎設施發展。咁啊工程涵蓋有大規模嘅即係土地平整啦、道路嘅建設同埋相關嘅基礎設施，致力將河套區咧打造成大灣區嘅創新科技標誌性嘅樞紐。嗱，今日我想同大家即係分享翻我哋河套工程項目裏邊咧，就點樣採用數碼化咧，去提升咗工程項目嘅效率啦、安全性同埋可持續性。咁首先我哋第一位嘅隊員咧就係承建商 Leo， 佢就會講解一系列我哋一啲數碼工具，咁啊包括咗我哋河套科創竹城館嘅 InnoHub 啦，同埋安全智慧工地系統 4S。咁啊，我哋工程團隊咧喺上年2024年首次喺香港運用咗個 SPMT， 其實係啲重型嘅運輸車嚟嘅，配合咗創新嘅全跨度橋梁嘅吊裝方法，成功咧完成咗3節段嘅橋面吊裝。咁啊，詳細解說咧，我就交俾我第二位嘅隊友，即係我哋嘅顧問 Adrian， 佢要講翻我哋工程團隊點樣透過數碼化嘅設計，去加強咗我哋前期嘅規劃啦，減低咗我哋施工風險。其實喺呢張圖片度，你咪見到4張嘅工程圖嘅。事先我哋嘅團隊咧已經建立咗一個好仔細嘅數碼化模型，將整個流程咧分析一次，咁令到我哋成個團隊咧更加明白到個工序，再可以亦大大減低咗我哋施工嗰陣時咧一不確定嘅因素。咁由第3位嘅隊員，我哋顧問阿 Jacko 咧，就會講解我哋工程團隊咧點樣同學術界去合作，研發出專為提高金屬棚架安全嘅新裝置，咁啊叫做 Tamago。咁啊配合翻我哋物聯網技術咧，去全面監測金屬棚架嘅穩固安全。好啦，我講咁多，以下就交俾阿 Leo。Hello， 大家好，我係 Leo 啦。咁就我哋今日咧會講一講關於呢個InnoHub 同埋呢個 4S 嘅運用嘅。OK， 咁喺河套區入邊咧，得到呢個處方顧問公司嘅大力支持啦。咁亦都各方面嘅團隊合作啦。咁我哋咧就大量咁運用咗呢個4S 嘅科技。咁其中咧就包括咗咧大家見到嘅9個大嘅項目嘅。咁另外咧，除此之外咧，亦都會有一啲咧我哋叫 4S Plus 嘅一啲嘅device。咁一陣阿 Jacko 咧佢會比較深入咁樣去解釋嘅。OK， 咁我哋其實咧河套區入邊咧，希望咧呢個 4S 嘅設施咧係會全方位咁 cover 晒成個地盤嘅。咁所以咧喺開始之前咧，咁我哋咧係有好多嘅會議啊，有好多嘅合作啦、協作啦，去睇到咧嚇，咁成個嘅地盤咧係可以 cover 晒所有 4S 嘅 device 嘅。咁咧跟住落嚟咧係想早快啲講一講咧關於我哋嗰個 loop 啦。咁咧就裏邊咧我哋有個 InnoHub 嘅 centre 啦。咁個 InnoHub 嘅 centre 其實咧係一個 platform 啦。咁入邊咧其實我哋有3位嘅同事咧係全方位咁樣去咧管控咗嗰個smart system 嘅平台啦。咁亦都包括咗咧去控制咗嗰個所有嘅warning 嘅信號啦，係
傳遞翻去俾咧我哋嘅前線嘅管工啦、員工嘅。咁除此之外咧，喺呢個 centre 入邊咧，亦都包括咗我哋嘅呢個VR 嘅 training 啦，咁同埋一啲咧4S 嘅 device 嘅展示啦。OK， 咁其中咧亦都包括咗咧我哋一啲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4S 嘅 platform 啦。咁啊，亦都包括咗咧我哋嗰啲嘅in-web 啦，我哋嘅 dashboard view 啦，同埋嗰啲 alert centre。咁講一講我哋啲 device 啦。咁首先講咧就 Smart Hamlet 啦。咁 Smart Hamlet 本身咧就其實可能業界都耳熟能詳㗎啦。咁我哋有咩特別咧？其實基本上我哋全地盤都使用緊呢個，每一位嘅員工、每一位人士都使用緊呢個 Smart Hamlet。咁亦都得到處方各個單位嘅眷顧啦。咁我哋亦都採用咗 Smart Watch 啦，咁去避免咗咧有啲同事或者有啲師傅咧，佢哋覺得，咦嗰個 Smart Hamlet 會唔會對我身體啊，或者對我個心理上邊有咩影響？咁所以我哋咧就有一啲同事，我哋係轉用咗呢個 Smart Watch 嘅。咁 Smart Watch 本身咧，咁當然啦，大家都知道啦嚇，咁可以監察到個員工本身佢個身體狀況啊、結構啊，我哋會可以即時提供一啲實時嘅一啲資訊俾佢哋啦嚇，咁去 avoid 一啲嘅危險啦。OK， 咁另外第二樣嘢啦，就係我哋個 Danger Zone 嘅 Alert System 啦。咁 Danger Zone Alert System 咧，咁除咗係會有一啲 warning 之外咧，咁我哋亦都實時咧會將嗰啲信息咧傳送去俾我哋嘅前線員工，我哋嘅前線嘅管理員工。咁呢個係一定會比安全部快好多，因為前線員工當然會喺現場。OK， 咁跟住咧佢哋亦都會即刻咧就作出即時嘅處理啦。咁究竟係發生咩事咧？咁我哋亦都會知道嚇。咁另外啦，咁Digital Permit System 啦，咁呢個咧就我哋基本上整個地盤嘅大部分嘅 permit system 咧，就已經全部都係呢個數碼化㗎啦。咁另外咧，大家見到啦 VR training 咧，其實我哋唔係傳統上大家見到戴個眼鏡揸住兩個 controller 嘅，其實咧我哋有一個device 咧叫做 cave。咁呢件事咧就係個夥計或者嗰個被 train 嘅人咧，我哋會行入去一個我哋叫 cave 嘅 device 入邊咧，咁佢會全方位睇到一個 VR 嘅景象。係會點樣發生？有啲咩事？咁另外咧，我哋地盤所有需要上鎖嘅電箱咧，亦都用緊一個嘅叫做 electric lock system 咧，咁去控制所有電箱嘅動作嘅。OK， 咁另外啦 confined space， 咁大家都知道啦嚇，密閉空間係一個非常之敏感嘅一個工作嘅環境啦。咁透過呢個數碼化咧，咁我哋除咗可以實時監測所有嘅空氣嘅 data 之外咧，咁我哋亦都用咗呢個面型嘅識別系統啦，去管控咗咧嗰個員工嘅出入啦，再聯同咗我哋嗰個數碼嘅頭盔咧，咁就可以咧實時知道嗰個夥計本身喺呢個密閉空間入邊佢嗰個狀況同埋佢嗰個位置喺邊度啦。咁整個地盤咧亦都大量使用咗個 AI camera 啦。咁 AI camera 裏邊其實除咗係睇到個地盤本身嗰個狀況之外咧，其實我哋亦都咧係會睇到一啲關於譬如實時嗰個交通嘅狀況啊，會唔會影響到 public 啊？或者人同埋車嗰個一個關係啊，會唔會影響到其他啦？咁最後咧，呢個就係一個 AI barrier 啦。咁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咁我哋亦都包含咗同埋一個 AI cam 嘅一個合作咧，咁就可以做到咧，除咗控制到嗰個環保嘅幫忙之外，譬如碌啊、冚蓋啊、嗰個 condition 之外咧，亦都管控咗咧，我哋所有進入河道區嘅車輛咧，係已經經過登記，或者亦都已經經過咧我哋嘅審視處理。咁整個 AI 嘅digitalize 嘅 benefit 咧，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咧，係可以放鬆咗自私啲講，係可以放鬆咗我哋安全部嘅某一啲責任，亦都放鬆咗我哋某一啲嘅力量嚇。咁
因為嘅 AI 幫助咗我哋咧去管控咗整個嘅地盤個安全嘅表現嚇。咁啊，亦都再一次多謝處方啦。咁俾咗好多資源我哋，令到我哋可以咧係嘗試去使用一個高科技嘅管控嘅一個 system。OK， 咁咧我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咁啊，以下落嚟嘅時間咧，咁我就會交俾 Adrian，咁佢會講講關於嗰個 Full Span Deck Bridge Deck 嘅。咁啊，Adrian。好，唔該晒 Leo， 大家好啊，我係AECOM 嘅 SRE Adrian， 咁我今日講講Full Span Erection 嘅。咁喺我哋河套區發展嘅合約2裏面咧，就有3條橋嘅，其中一條橋咧就叫做 ST01。咁呢條橋咧就係接駁住落馬洲路啦，橫跨青山公路啦，去到粉嶺公路、新田公路嘅。咁 ST01咧總共就有10個 span 啦，其中5個 span 咧我哋採用咗 full span erection 嘅方法，橫跨青山公路同粉嶺新田公路嘅。咁個 span length 咧由25米到42米 ，span 重量咧由360噸去到650噸。咁 ST01呢條橋咧附近有落馬洲路啦、新深路啦、新田運輸交匯處啦，呢啲都係通往落馬洲管制站重要嘅設施嚟嘅。咁所以然後連接深圳皇崗嘅口岸。而且落馬洲管制站咧係一個24小時運作，俾客車同貨車通關。咁所以喺起呢條橋嘅時候咧，我哋要考慮到對交通嘅影響。咁原本 ST01呢條橋咧係採用一個傳統嘅 balance cantilever method 嘅，咁需要喺40幾個晚上咧進行道路嘅封閉啦，同埋吊裝嘅工作，亦都要喺高空咧做呢個 pre-stressing 啦。咁對道路使用者咧有一定嘅影響嘅。喺安全方面亦都有一定嘅風險。咁所以土木工程拓展署同埋我哋 AECOM 同埋 Contractor 中國路橋咧，就共同研發咗一個創新嘅 Full Span Erection。咁 ST01呢條橋嘅預製組件咧，就可以喺日頭喺地面進行一個組裝啦，減少高空工作同埋夜間工作嘅風險，從而提升工地安全。工程團隊亦都運用咗無線控制系統啦，將4部嘅 Self-Propelled Modular Transporter SPMT 同步運送呢個 full span 去到呢個吊裝嘅位置，然後咧再用 strand jack 啦，將 full span 升到上橋面，咁再用 hanger beam 咧橫向 pier 嘅位置做一個 support。咁採用咗呢個創新嘅施工方法咧，我哋工程團隊咧可以喺1晚內完成我哋嘅 full span erection， 大幅減少咗粉嶺公路、青山公路嘅封路次數，減輕咗對交通嘅影響。咁講到呢度咧都未入正題啊！咁究竟數碼化點樣幫到我哋嘅 project 咧？咁第一就係 beam study 啦 ，beam 大家都好常見啦。咁首先就係透過 beam 啦，去呈現翻我哋嘅設計方案啦，將我哋嘅 permanent works 同埋 temporary works 擺晒落個 beam model 度，有咗呢啲 geometry 咧，咁就可以睇下場地限制之下咧，可唔可以用到我哋嘅 SPMT 啦，同埋 full span erection 嘅方法嘅。第二就係用一個 drone base 嘅 photogrammetry 啦。用呢個 drone 咧去做 photogrammetry 攝影測量，咁咧喺唔同嘅角度裏面咧拍攝周邊嘅環境 existing structure， 咁構成一個 photogrammetry 嘅 model， 做一啲基本嘅量度。咁第三咧，我哋會用到 LiDAR scanning 啦。有咗頭先 photogrammetry 同埋 beam model 嗰啲大圍嘅數據咧，咁我哋用LiDAR scanning 咧可以做一個再仔細啲嘅研究。LiDAR scanning 咧係採用光學技術同埋手提嘅 scanner， 比起傳統嘅三腳架啦同埋背負式嘅 scanner 咧輕好多。咁將以上頭先 beam 啦、photogrammetry 啦同埋呢個 LiDAR scanning 3合1之後咧，
喺個 beam 裏面咧分析咧，呢個就叫做 engineering analysis 啦。咁我哋例如咧，我哋個 SPMT 咧，我哋會喺個 beam 嗰度咧睇翻個 SPMT 成個 swept path 啦。咁我哋個 swept path 咧需要喺我哋個工地咧行過去粉嶺公路嘅。咁途中咧會見到圈住嘅 sign gantry 啦、existing sign gantry 啦，同埋一個 existing pier 嘅。咁如果利用咗呢啲技術咧，就可以攞到啲準確嘅數據啦，毫米級嘅準確性。亦都可以更快、更安全咁攞到成個 ground profile 啦，幫到我哋早啲揾到個問題，早啲去解決。最後就係augmented reality， 即係 AR。咁優化完成之後咧，就將呢個 swept path 咧透過 iPad 啦，可以同實物去做一個對比嘅。咁就幫助我啲工人啦，去了解翻工作嗰陣真實嘅情況。咁以上數碼化嘅技術咧，幫到我哋早啲發現個問題啦，同埋解決問題啦，令到我哋更有信心咧去1萬完成我哋嘅 full span erection。咁我哋亦都頭先 Jonathan 都講咗，我哋亦都係2024年8月28號凌晨咧，就成功完成咗橫跨粉嶺公路最具挑戰性嘅 full span erection 嘅。咁採用咗呢個 method 咧嘅 benefit 咧，就係包括減低碳排放30%啦，封路次數減少90%啦，時間亦都減少咗2成半啦，高空工作亦都減少咗80%嘅。好，咁我嘅 presentation 係咁多，我交俾我嘅同事阿 Jonathan、阿 Jacko。大家好，我係 Jacko。跟延續翻我哋之前團隊咧之前所講啦，河套工程發展咧，其實包括咗咧要喺一個人流同埋交通咧非常之繁忙嘅落馬洲公共交通交匯處裏面咧興建一個高架公共交通交匯處。喺施工裏面咧，我哋會牽涉到大量嘅金屬棚架啦，同埋高空工作。咁為咗加強我哋喺工地安全嘅質素啦，同埋對於工人啊、市民啊減低佢哋嘅潛在風險咧，我哋嘅團隊咧喺工程嘅初期咧，經已聯絡咗香港珠海學院，希望透過香港珠海學院咧對數碼創新科技嘅研發咧，有效咁用喺我哋施工方面，提高我哋安全嘅質素。咁經過我哋即係長期深入咁研究同埋討論之後咧，我哋咧就採取咗即係呢幅圖嗰度叫做 Tamago， 係一個棚架安全監察系統。或者我講一講呢個 Tamago 嘅應用啦。首先咧，我會將呢個即係我哋會將呢個盒仔咧，黃色嘅盒仔咧裝落去棚架腳當中啦。咁其實咧呢個盒仔裏面咧，有一個精密嘅儀器咧，嚟探測每隻棚架腳佢嘅傾斜度同埋佢個承重力。咁啊，可能你會問啦，呢啲儀器其實幾廿年前都有㗎啦，但係佢精妙之處其實就係佢可以透過數碼系統咧，即時將所有嘅數據咧上載喺雲端上面啦。咁利用電腦嘅程式咧，作出分析同埋圖像化啦，將有關嘅信息咧即時咧就傳俾相關嘅人士，透過電話啊、電腦啊各方面即時有個 data 可以令到佢哋可以即時作出佢個監察啊，同埋作出相當嘅應變啦。咁我講一講佢嘅優點啦。咁以往咧，我哋金屬棚架咧當中咧，我好多時都會靠啲師傅嘅手藝啦。對於個底掌啊，或者相關嘅接駁位咧，佢個收啊嘅鬆緊咧，往往咧就會影響到金屬棚架咧嗰啲力咧傳送嗰個平均。咁如果有咗呢個 Tamago 啦，我哋可以精準咁知道每隻棚架腳個受重力咧。咁喺初期搭建方面咧，就可以令到成個棚架嗰個穩定性咧更加提高。
咁再者咧，如果喺施工嘅時候咧，喺唔同嘅工序咧，我哋可以睇到咧嗰個每隻棚架腳嗰個承受個壓力咧，嗰個承重力嘅變化咧，睇下會唔會有啲唔尋常嘅轉變咧，可以即時作出反應啦。咁其實咧，我哋可以透過 Tamago 啦，咁就喺可以有效咁樣咧設置咗一個3A 嘅系統啦。咁如果某一隻腳到咗某一個 alert level 啊，或者 action level 各方面任何一個 level 咧，我哋都會即時咧有個 message 咧，會係透過 WhatsApp 啊或者電腦啊，會 send 翻俾相關人士。我哋可以即時就出個地盤度可以睇到，作出一個 investigation 啦，同埋作出適當嘅做出一啲 measures， 咁就避免意外咧可以發生啦。咁最後我想講咧，就係除咗我 Tamago 之外咧，其實我哋地盤方面咧有好多高空工作啦，亦都應用咗一個智能安全帶。咁智能安全帶究竟點運作咧？基本上就係每個工人我哋會派一條智能安全帶啦，透過佢哋 CIC 即係個工人個拍格證咧，佢哋可以拍落個智能安全帶度啦。咁個智能安全帶咁就基本上就係經已係註冊咗係嗰個工人嘅啦。跟住之後我哋會喺一個高空工作個 area 裏面咧，就會設置咗一啲感應器啦。咁set up 咗一個 danger zone。如果個工人咧入咗個 danger zone 裏面做嘢咧，而冇扣好個安全帶，扣喺適當同埋指定嘅位置，同埋冇高掛低用咧，咁基本上地盤咧就會發出一個警號啦。咁就會 alert 嗰個工人帶翻安全帶，亦都嗰啲地盤嘅管理人員咧，亦都可以收到 message 啦，知道某一個工人咧冇帶安全帶啦，即時去到嗰個地方咧提醒翻嗰個工人。咁用咗呢個安全帶之後咧，我哋基本上我哋地盤咧嗰啲工人咧可以睇到佢哋嘅安全意識咧大大提高咗嘅。咁令到咧可以即係高空工作嘅時候咧減低高空工作嘅危害啦。咁我今日想講係咁多，咁或者我交俾阿 Jonathan 作為一個總結啦。唔該。OK，I 咧就係 innovation 創新。D 咧 digitalization 即係數碼化。C 就 collaboration。咁三個元素其實係相連，即係扣連住。而數碼化咧，其實係可以增強我哋人與人之間嘅溝通啦，同埋咧嗰個數據嘅分享，繼而去促進咗我哋嗰個協作同埋創新。咁我想講就係 IDC 三樣嘢，即係加埋就一齊，就可以共同推進我哋嘅提量、提速、提效、提質。從而達至到我哋嘅項目嘅成功。多謝大家啦。